哇！呢個位置，知唔知啊？我哋第一次嚟售樓部喺43樓啊。冇錯。大家介紹下，我哋今日嚟喺邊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知名嘅，連香港都有嘅 IFC。不過我哋而家身處嘅就係我哋珠海橫琴嘅 IFC。呢個43樓嘅示範，呢個叫做售樓部。咁咧都同大家嗱介紹下呢度啦。介紹下，對面就澳門喎。對面就澳門啦，觀港塔。跟住嗰個葡京，新葡京。呢個友誼大橋啊，呢邊係氹仔啊。氹仔，冇錯。咁啊，基本上其實而家咧，我哋暫處嘅咧，呢個就係 IFC 最高嗰等一期，OK。咁啊，絕對嘅珠海地標啦。冇錯。咁對面咧就係起緊嘅咧，就係呢個起好咗嘅就2期啦。起緊嘅咧，左手邊呢棟咧就3期。OK。咁啊，嗰邊就應該係橫琴嘅關口。橫琴。嘅關口。冇錯。咁包括係嗰個大家遠遠睇紅色嗰個建築物咧，樓下就係橫琴嘅華發商道啦，係嘛？而家開咗業㗎啦。冇錯。咁啊，基本上我哋今日帶大家嚟睇咧，唔係睇啲商業嚇，記住你睇個外形似商業，但係佢係一個商住綜合體，係70年產權嘅住宅嚟嘅，非常之奇怪喎。發展商係強調，而家應該係咪所有 IFC 只有佢呢度係有70年產權嘅住宅。佢話全國有14棟啊嘛，咁佢呢棟咧就可以做到寫字樓同埋住宅，係啦，喺同一棟樓，係啦，仲要70年產權嘅，冇錯啦。呢度就係橫琴後邊嗰啲環境，大家可以觀察下。OK，嗱我哋介紹下。係啦，基本上啦而家我哋身處嘅咧就係1期啊嘛。咁啊1期最高呢一支啦。咁我頂層咧想當年我初開賣1期嘅時候，我都有上過去最高就係一個直升機坪。咁啊，另外就係下邊咧就係商場，佢最底層係商場嚟嘅。咁咧就頭先我聽銷售講咧就係嗱呢邊係望海，係啦，我哋而家望緊呢邊，呢邊都係望海係嘛？但係就係呢啲係400幾方㗎係嘛？400幾方，超大嘅。咁仲有而家就呢一棟樓得返啲10幾套，係啦，望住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望住後邊嗰度，係啦，望住後邊嗰啲景觀，係啊，即係遠遠望海，遠遠望，跟住呢度有一個內陸海，係啦，呢個望呢邊景觀，冇錯。如果我哋向呢邊望嘅，而家佢剩翻啲10零套，大概180方，大概900零萬至1000萬，180方，即係18尺。咁仲有，如果大家真係要一線海景望呢個大海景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呢個 T2 啦，T2 期 T2 啦，包括接低落嚟馬上會加推嘅呢個 T3 啦。T3咧而家就係萬眾矚目期待，冇錯，因為其實咧都好有驚喜嘅。T2咧可能即係而家啦，年底收樓啦，咁120幾平方嘅時候咧，個價都好吸引嘅。陣間咧，我哋帶你睇完個示範單位，再講俾大家聽。好，我哋睇一睇珠海嘅 Top One 嘅地標，好嘛？OK，好 ，Let's go。呢啲就係呢啲所謂叫做咩啊？A grade 啊，係嘛？A grade 係冇錯。介紹下嗱，185平方，2房2廳，大閘門，子母門，哇！到門啊，成尺厚啊！你嘅感受係 OK。嗱，佢啱講咧就係呢度除咗家私，全部係交樓標準。係啊，OK。咁啊，所以你睇到啦，即係開放式嘅。OK。呢間係185，就只係做2房啫。只係做咗2房。呢啲咪豪宅，冇錯。咁但係咧，雖然話佢係靠喺後邊嘅景觀啊，但依然係不輸蝕於任何嘢啊。呢度係澳門嘅氹仔。係嘛？山海景，遠遠望到海景，私人啊，一望到，冇錯。呢啲櫃佢都有嘅喎，好似頭先佢話，係呢個都係屬於交標一種喎，呢層價。OK，嗱，不過係呢度嘅廚房啦，廚房呢個應該係雪櫃係嘛？OK，Mila 洗衣機，OK， 烤箱好，客房。佢話買咗之後先搞裝修嘅，冇錯嘛，即係收樓時間係你簽咗約嘅9個月，9個月到收啦。呢個就主人套房，哇，入到嚟有個衣帽間，玻璃趟門嘅喎，趟門嚟嘅喎，OK，跟住呢個就正啦，沖涼、淋浴同埋浴缸，都必備嘅，冇錯。
我睇到唯一一樣嘢就係實用低啦，係嘛？7成係嘛？7成。啊，180方做2房，應該我哋拍過最大嘅2房啦。咁啊，頭先佢都話啦，呢一種900零萬到1000萬不等。冇錯。不過都係得翻十零間，10零套咯。OK。咁啊，事不宜遲，過去2期再望望先。即係大家點樣講？我想，因為呢棟樓係超高層嚟嘅。因為大家想買啲高層啊，啲高層就望得遠啦，係嘛？獨一無二噶嘛。係啊，我超遠，你睇下。因為係啦，一望無際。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過對面啦。而家睇到。過去對面2期。對面呢係矮層，而家我哋好多咯，嗰度就。而家我哋呢度係67樓，係嘛？67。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高層有興趣，不如揸緊啲啦，因為得翻10幾間，好嘛？OK，我哋過隔離。我哋過去睇翻啲正常啲嘅嘢。好。好啦，我哋嚟到2期嘅1樓啦，係嘛？係啦。OK。2期咧，其實個名叫琴澳灣1號。咁嚟到呢度咧，我同阿 Ben Sir 都發覺咧，有翻啲住宅嘅氣息。呢個咧，大家直望呢個咧，就係橫琴府。當年咧，成5萬蚊。疫情第1年開盤。疫情嗰陣時5萬蚊1平方嘅。而家咧2手聽聞啊，正海景叫價去到6萬蚊1方。咁啊唔好理啦，我哋反而專注翻喺呢度先啦。嗱，包括呢度啦。呢度咧就即將應該下個月加推嘅3期，係啦，就呢度，冇錯。呢度3期會比2期會高啲。但係3期聽佢講咧，有一棟係商業噶嘛，純寫字樓，一棟係70年產權嘅住宅，冇錯。所以但係佢話貨量亦都唔係話特別好多。OK，我哋先上去了解呢度先。上去先睹為快。呢一個咧就係80平方。呢度門啲小朋友推都有啲辛苦啊。係啊，真係好重。係啊。呢間係80方啊嘛，係啊 ，OK，開放式嘅喎，呢度咪等於一間嗰啲5星級酒店嘅客房咁，即係應該佢收樓可能有牆嘅，不過可能佢示範單位拆咗啦，咁等佢嗰個，因為佢講係1房1廳，1房1廳係啊，但係佢做咗一個大開間開放式，咁我哋先望下，OK，嗱，開放式廚房，佢有門嘅，又係嗰種拉燙嘅玻璃門咯，呢個島台做出嚟就當餐台用啦，但係佢真係有明火嘅喎，明火噶，住宅噶，唔係用電爐嘅，OK，呢度洗衣機、乾衣機，浴室都幾雅致啊，有窗噶吓，唔係公寓啊，公寓嗰啲就肯定係黑廁嚟嘅，冇錯，望出嚟海景。我哋而家喺31樓啊，話翻俾啲朋友先。31樓係啊，31呢度夜景就真係靚到爆。係啊，咁佢之前又話佢話呢一座有少少遮擋咧，就其實就係俾3期遮擋咗。但係喺我哋而家現場拍咧，就覺得都 OK。還接受得到咯，係咯，接受得到，唔係話擋得好犀利。冇錯。OK 嗱，咁我哋下一個戶型啦。不過佢話呢一棟2期嘅呢一種戶型賣晒㗎啦。要等咧就等3期，下個月咯，係啦，下個月係加推3期。睇翻啲正常啲嘅，啱唔啱我哋啲家庭式嘅？好啊，呢個咧就係135平方，3房嘅呢個，係啦。一入到嚟有個玄關，做咗皮櫃。喂，佢呢啲全部係交標嚟嘅。係啊，所見之所得。係啲台台凳凳自己買啦。哇！唔係頭先我聽佢講咧，就係可以配係嘛？唔係，係呢2期係含埋家私嘅。哦，拎包入住。哦，咁啊正喎，即係慳水慳力喎。不過一陣我哋再 confirm 一次。係啦，係啦，拎包入住。係啦。咁呢個套房，主人套房。主人房無敵，有啲人無敵。嗱，就係呢個位置會。係咯，呢個位置即係少少。呢個3房係單邊位，所以比嗰棟高層越多啊。套房都係有窗，呢個廚房都幾骨子啊，即係佢細緻到都做埋啦，呢啲雪櫃有埋俾你，即係唔使話細得嚟，又話要擺個雪櫃喺出邊嗰種咯，即係都做好晒。因為唔好介意，始終得7成嘅受面積，係嘛？冇錯。因為啱講咧，就佢電梯都多過人啊嘛，電梯井多過人啊嘛，你冇辦法。嗱，後邊呢度2間房，佢呢個間隔係 OK 嘅，係嘛？呢度佢改咗做書房，即係先佢有一條通道喺度，唔會嘈到人，喺度休息。呢個要騎上去咯，騎上窗台。嗱呢邊咧就海景嘅背面啦，咪望翻啲城市景啲高樓大廈，咪好似。去到香港中環咁樣，維港呢地方，係嘛
按照呢個價錢，我覺得我即係呢個地段呢個實用率雖然低咗，但係佢呢個價錢450萬起步咧，我覺得即係可以接受到。冇錯，係嘛？冇錯。好啊，我哋再去睇個大睇個細少少嘅。好似話嗰個係128嘅呢個。呢度入嚟有間客房喎。睇下呢個係幾大嘅？12，好先進。哇！呢個再大啲喎，135，係啦，135。係。哦，真係大啲喎！呢度入去呢度間房。哦，係喎。頭先走漏眼添。哦，呢個係應該又係套房嚟嘅喎，呢個。係咯。啊！呢啲交樓標準啦。衣櫃。我呢度有一排添，喂，呢度成排做晒櫃啊！廁所係咯，呢度成排做晒櫃。OK， 好，即係有個 closet，跟住呢度有個小朋友房。我其實係冇窗台嘅，佢就攞盡咗嚟做啫。係啦，呢做個榻榻米啊，實用咯。跟住廚房，哦，呢個洗手間會大好多喎。呢度呢個下次我仲有個一組，即係兩段式分離咯。呢組係做咩㗎？即係放咗洗衣機啊，放洗衣機、乾衣機。呢個幾好喎，呢個。係咯，有埋收納係嘛？係咯，做埋俾你。仲可以乾濕分離。我本身佢呢間房嚟嘅，佢就即係做咗呢個又係玻璃個趟門。即係呢度整個書房，做咗書房。平時如果唔用嘅時候，可以接待朋友嘅時候，就空間感就多咗。反而矮又有矮嘅好處喎。係啊，係嘛？即係平衡啲好似啲橋咁。你太高就高，70-80層高望落嚟有另外一種。即係30零樓其實都屬於唔錯啦。係即係中層都呢個 view 都非常之好，感覺非常之好。好啦，哇！入嚟參觀下先。歡迎老闆回家。呢間歡迎總裁回家。呢間係現成啊，可售嘅。33樓02單位。即係208方。4房。係啦，大家參觀下呢個嚇。喂，頭先嗰個 IFC 嗰個超高層係180方做2房。係啊。呢度係200幾方做4房。4房係啊。OK。你睇下廚房。呢啲又係交樓標準㗎咯。係佢頭先 confirm 嘅呢啲都即係嗰啲會有家私配埋啊嘛。呢個氣勢係嘛？掂唔掂？陣間先話俾你聽賣幾多錢。我想問下租一晚幾錢呢啲？租一晚唔止，唔租只售不租係嘛？哇！30幾樓我中意喎，即係我反而唔係。其實佢最高35層啫嘛，係咪？另有一分風味我覺得。嗱，呢個本身係一間房嚟嘅，用趟門間開。功能房。功能房咯。即係你唔夠住嘅，你咪再度多間房。我哋撇除咗呢間房咧，其實係實質係4間房。不過頭先咧，阿 Ben Sir 咧好中意呢間主人房。不過呢啲唔夠住就唔會加房，可能會買多間啦。唔係呢啲比例啊，我覺得作為家庭嘅成員咧就會合理啲咯，係嘛？係。即係起碼有3房啊、4房啊咁樣。即係呢一家人翻嚟住啊、度假或者點樣就呢啲合理啲咯。浴缸，我呢間應該係有雙套廁嘅。係啊，但係佢個客廁呢個就冇窗啦，真係要靠抽氣啦。黑廁係啦，咁啊呢度就搬咗做咗一個洗衣房，就係呢個位。跟住另外咧，呢度有2間客房，就一間呢間係套房嚟嘅喎。呢間套房嚟嘅，呢個套房係有窗啦。呢個景觀可以展示俾大家睇睇。係啊，我呢度做咗排衣櫃俾你添。其實都幾細心噶啦，要整嘅嘢都整好晒。即係呢間房會樓望樓啦。呢隔離係寫字樓嚟嘅。呢邊就望翻十字門，即係以前嘅保稅區，都係有景觀嚇。咁時候公佈下啦。嗱，呢間現成嘅1100萬。1100萬。頭先嗰間180方係幾錢啊
嗰間都要1000萬，1000萬啊，900幾萬至1000萬睇層數啊嘛，冇錯。咁我就當佢用翻個30零樓做個比較，應該都差唔多要挨住1000萬噶啦。咁你如果多100萬嘅時候，大家識揀噶啦，係咪先？冇錯。咁呢樣嘢，我覺得佢係完全唔一樣嘅定位嘅，我覺得感覺係唔一樣嘅，感覺唔一樣嘅。但係重點係你有得揀，你有得揀，你到現場有得揀，係啦，好嘛 ？OK。哇！呢度應該係珠海最接近香港呢個環境嘅地方，即係刺蝟港。刺蝟港 ，OK 嘛？對面就係十字門啦，係嘛？即係大家係啦，Sheraton 多嘢講咁樣。呢度就唔同大家介紹啊，即係呢啲真係晚黑夜景應該係即係燈火輝煌。係啦，對面就係十字門啊嘛，即係我哋之前都有即係同大家強調過啦。中海嗰邊啊。中海嗰邊。OK，好，咁咧就樓啊，我哋同大家睇完啦，係咪？睇完啦，咁輝哥同大家分享下。嗱，其實講真，都冇咩話分唔分享嘅，大家睇在眼前啦。即係最靚嘅地標性嘅建築物，咁佢賣咩價錢就係大家認為認唔認同嘅啫，係嘛？不過即係話分兩頭，即係好嘅一個綜合體入邊有個70年產權嘅住宅。我個人認為咧，買呢啲樓嘅咧，其實真係係身份嘅象徵，大家純粹嘅追求一個身份嘅象徵。咁因為我哋亦都要實事話俾大家聽，我哋頭先了解到，其實附近仲有好多之前話承諾會搞啲咩地咧，係嘛？好似仲未見到佢上嚟。所以呢度嘅究竟幾時會真係成型咧？大家都要估。係嘛？不過價錢咧，如果4萬零蚊嘅平均價咧，去入手一套，即係算係一個地標性嘅location，咁我覺得合理嘅，係嘛？咁只不過係有時一種實用率就始終冇我哋真係嗰啲屋苑式嘅，因為佢始終係超高層，係啊，超高層防火啊，跟住嗰個公攤啊。咁佢豪宅啊嘛，豪宅就係通道就大過人噶啦，道都大過人，咁佢咁咪壓縮咗個，所以咪冇可能用嚟比較咯。冇錯啦，所以真係地標就係我哋都發覺㗎，即係我哋一路拍嘅時候都有好多客出咁轉，即係我哋都感覺到佢哋即係其實都係比較係一種尊貴嘅身份嘅象徵去睇呢一種物業咯，就並唔係話真係。咁仲有就我自己睇法咧，就係呢個 location 呢個叫做呢個 IFC 呢個 location 喺成個金融島應該係最好噶啦，最頭牌係嘛？咁就係不可複製啦。咁所以話咁睇你想買自己嘅物業，佢究竟具備有幾大嘅競爭力啦？咁呢個就大家自己去思考啦。冇錯啦。